廣東名菜乾蒸雞，點解好多人通宵排隊都要食呢？一份就要賣到成88蚊，而且份量根本就唔夠食。其實佢嘅做法同埋用料真係好簡單㗎。認真睇完呢個視頻，我相信你哋喺屋企一樣可以整出茶樓咁好食嘅。整呢個乾蒸雞一定要揀嗰種表面有網格紋嘅三黃雞。呢種雞先夠日子嘅，任肥任瘦，寫身爽口得嚟任柴。我哋揀到一隻靚雞之後第一步就要幫佢去腥啦。喺雞皮上邊撒翻少少細鹽同埋高度嘅白酒，用手捽佢1分鐘。鹽同埋白酒可以去咗雞皮表面嗰啲雞腥味。捽完之後揾清水沖翻乾淨。斬好件之後就可以開始醃味啦。呢一步就係香味嘅關鍵。我哋加翻啲薑絲、葱段、1殼生抽提提先。最緊要就係加翻2殼呢個普寧豆醬。呢個就係乾蒸雞嘅靈魂啦。個鹹香得嚟係好鮮香嘅，比普通嘅黃豆醬更加之惹味。再加翻2殼生粉、1殼花生油，用手將佢揸勻。生粉可以喺雞肉表面形成一層薄薄地嘅漿，可以鎖住肉入邊嘅水分。花生油唔單止可以增香啦，仲可以等呢個汁水更加之順滑，蒸出嚟乾蒸雞鮮香嫩滑嘅。揸勻之後放埋一邊，醃佢10分鐘左右。重點同埋步驟記唔住嘅話唔緊要嘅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都可以睇得翻嘅。等醃肉嘅時間我哋嚟準備下蒸雞嘅工具。我哋一定要用鐵鑊或者鑄鐵鑊千祈唔好用不粘鍋啦。因為鐵鑊佢導熱係好快嘅，可以好快咁形成啲高溫嘅水蒸氣，等啲雞鎖住啲鮮味同埋水分。我哋鑊入邊加翻半碗仔清水先，放個蒸架上去，再將呢個不鏽鋼蒸盤放上去。我哋要先開大火，將啲水燒滾，等呢個盤蒸熱咗之後再將醃好嘅雞肉均勻咁鋪喺上邊，盡量要鋪平少少唔好彈埋一齊。鋪好之後控翻鑊蓋，開大火蒸佢15到18分鐘。呢度仲有個關鍵嘅小技巧就係蒸到最後2分鐘嘅時候一定要開到最大火。高溫可以等呢個雞肉表面有微微地焦香嘅，寫身更加之香口，同出邊買嗰啲一模一樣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佢睇睇，哇！成屋都係嗰啲雞肉嘅香味啊！嗰啲雞肉邊間嘅雞油飆到吱吱聲噶，睇到好多流晒口水啊！咁樣整出嚟嘅乾蒸雞嗰件皮係非常之咁焦香噶，嗰啲雞肉又嫩又爽口，而且醬香味十足，連啲雞骨頭都入晒味。學識咗就唔使再出去排隊啦。最後唔好唔記得幫小樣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